嘿，大家好，歡迎嚟到千里眼頻道，我係鐘仔。咁今日就想講下誒香港人喺深圳開設燒烤肉店，大概開咗半年，虧損咗佢自稱虧損咗70萬咁樣樣啦。咁其實佢叫做David 嘅其實喺香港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咁佢嗰啲粉絲訂閱數量呢，都有10幾萬到啦。咁佢其實我最初都係 YouTube 推薦啲影片俾我睇，我一路都有留意住佢嘅動態嘅。咁我本身自己都有最印象深刻就係從開始係睇佢嗰啲喺大灣區嘅生活啦，譬如去到介紹一啲卡丁車場裏面玩嘅點樣平日去啊，或者點樣嗰啲費用又會平啲啊。咁當時候就覺得佢講得幾好啊，同埋佢都有實際落場去實操啊，落場去誒玩嗰部車嘅，即係覺得佢介紹得都唔錯。咁啊，從嗰陣時開始留意咗佢咁樣樣咯。咁但係就一路都有睇佢啲片啊，包括佢之前又話香港人到深圳買車啊，啲手續啊要點樣樣啊，應該就要即係譬如依家最近又推薦買部比亞迪嘅汽車啊，又會攞到啲咩優惠啊嗰啲咁嘅情況咯。一路都覺得佢講得幾唔錯，咁自己都訂閱咗佢個頻道。咁但係自從佢上一兩個禮拜到啦，就出咗3條片，就話佢自己喺深圳開個依間咁嘅烤肉店呢，就虧損咗70萬嘅。咁當時候一出，好多人都同情啦，就話有啲就話抵你死啦，唔係做開依行嘅，咁你又走去做咁。因為佢本身應該係做開揸車行業嘅，即係做的士司機嗰啲嘅。咁慢慢再進入咗呢個 YouTuber 行業呢，都有9年時間噶啦。咁其實佢初，我覺得佢都係有啲嘢係覺得幾好嘅，都係有資訊性，都係俾到一個觀眾正面嘅信息咁樣樣咯，都係有用嘅前面嘅信息。咁但係佢今次咁樣就話自己虧損咗70萬，咁啊放咗個3條片出嚟冇耐，跟住有個阿喵都係佢其中一個股東呢，就睇唔過眼啦，就出嚟篤爆咗佢。其實就冇輸咁多錢啊，即係可能頂籠都係轉讓咗俾佢哋一個舊股東咁樣樣呢。佢哋都係可能每人蝕幾萬蚊到啦，我估計就冇咁多㗎。咁但係你變咗佢依家俾人篤穿咗之後，佢都喺度唔承認嗰個都係講話自己70萬呢個數字係講大咗，但係就誒都係其他嘢都係事實嚟嘅，即係將呢個70萬嘅數字誇大咗嚟，因為佢見到嗰啲黑粉比較多呢，佢認為係黑粉，咁啊佢就要不如乾脆收割埋呢波流量啦，即係將嗰啲佢認為係黑粉咯。但係我就唔係黑粉咯，我本身係忠粉嚟嘅，一路都喺度聽緊佢頻道，但係就係因為佢出過呢幾條片呢，我都取消咗佢訂閱啦。因為覺得好失望，因為本來睇你係想喺你身上攞到啲資訊性嘅嘢，對自己有用嘅嘢，咁一路都係選擇相信，同埋佢話虧損咗70萬呢。本身我都有留言俾佢，即係覺得好同情啊，即係叫佢加油啊，唔好放棄啊。咁但係自從呢個阿喵條片出咗嚟篤穿咗佢之後呢，我就覺得自己好似俾人呃咗咁樣樣咯。
即係可能唔止我嘅，可能仲有好多訂閱咗佢頻道嗰啲朋友仔咁都覺得，哇，點解咁之前聽咗咁耐佢嘅頻道啊，聽咗幾年喎，咁咁呢幾年喺度聽緊啲咩㗎？係咪聽咁多嘢係有幾多係真，幾多係假？大家都會有咗好多猜疑喺度咯。咁就我就認為佢今次就誠信破產㗎啦，真係一朝喪啊！你前面做咗幾多功夫都冇用，同埋呢，你就算依家喺佢啲新片度見到好多啲粉絲留言呢，佢就話：唉，日日剪片都好悶㗎啦，我都好厭惡性㗎啦，即係你要退訂就退訂啦，要咩就咩啦。佢依家都仲係冇悔改喎。即係如果作為我哋一直嘅忠粉呢，都誒，如果佢肯企出嚟拍翻條片去道歉呢，或者係承認翻自己嗰個誇大咗啦，有啲嘢都係影響咗社會好多人嘅睇法咁樣樣咯。咁如果佢應該企翻出嚟正視翻呢，我都可能考慮會接納翻佢繼續睇佢嘅頻道。但係佢依家都係冇，都係叫你想退訂就退訂啦，你唔中意睇就唔好睇啦，冇人逼你啊咁樣之類嘅咁樣樣咯。咁我又覺得哇好失望，因為一路睇住佢覺得佢都係佢好似有個女噶嘛，咁啊覺得佢拍片有時有啲即係為咗流量咁樣，可能有啲宣傳方面要增加咗少少誇大成分咁樣咯。但係佢今次就真係完全係屬於誇大咗，即係同埋係影響咗好多人咯。咁我就覺得我喺度希望佢會企翻出嚟去承認翻自己嘅錯誤咯，同大家個粉絲道歉咯。即係大家接唔接受就一回事，但係你起碼做翻呢個動作先咯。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如果各位粉絲對呢件事有咩睇法，歡迎喺我頻道度留言。多謝。